以為我哋唔記得你啦，唔理你啦，唔揾你啦，以為我哋已經唔同你 friend 啦。咁其實又點會呢？我哋以前都講過朋友一世噶嘛，我都話唔一齊就唔一齊噶嘛。咁我哋有時電話好繼續，我哋可能有時好忙，或者真係少咗揾你，但係你唔好唔開心啦。我哋會知錯噶啦，你要記住，我哋呢班朋友，咁我哋都會記住你噶嘛。好啦。Hello，Winter，生日快樂，祝你快高長大，揾個好男朋友啦，唔好俾人呃啦，呃咗都唔緊要啦，最緊要呃翻佢啦。等我搞個爛嘅你聽啦。從前有3隻蝦，哈哈哈，係咪好笑啊？仲有喎，從前有3個呵呵呵呵。仲有從前有3架車，哈哈哈。同埋從前有3隻青蛙，哇哇哇。好啦，算啦，我搞激完啦。Winter， 係啦，仲有啦，我都見到你 Senga 有你啲 friend 同你搞 happy birthday party 啦，咁佢哋都好好喎，唔係好似你講咁樣，個個都係假啦。咁如果佢哋真係好咧，記住珍惜呢班朋友啦。仲有你話過你要做 designer 噶嘛，唔好 show 俾你爹哋睇啊嘛，唔好俾佢覺得你冇用嘛，係咪？咁咧就要加努力咯喎，唔好俾佢睇死你喎。你啊，16歲大個女啦，唔好就喺度懶行啦嚇，唔好唔讀書啊！如果唔係第時一事無成啊，咁我哋睇死你㗎啊！好啦，我多謝啊，拜拜。下次。身體健康，祝你龍馬精神，祝你做到個咁鬼細，祝你揾個好男仔，揾錢俾你使，祝你嘅朋友多到好似河水咁，祝你越生越高，祝你越大越靚，祝你食極唔肥，祝你飲極唔肥，祝你Winter， 生日快樂啊！大1歲啦，雖然唔可以同你喺美國度過啦，咁但係都喺呢度送翻啲祝福俾你啦。希望你大1歲呢，就揾到個男朋友，仲要好靚仔嘅。咁樣生日禮物呢，就要暑假嘅時候先同你交換啦。咁希望你快高長大啦，嘻嘻，拜拜。Hello，Winter， 生日快樂啊！記得 Form 2嗰陣時啱啱識你呢，就係第1年可以喺你身邊同你慶祝生日啦。咁雖然呢2年都唔可以喺你身邊，但係我想透過呢段片呢，就送啲祝福俾你啦。咁希望你喺 New York 嗰度就開開心心每日都咁快樂啦，16歲大個女啦。祝你快高長大啦！仲有希望你暑假可以翻嚟香港，我同你行勻全香港，陪咗你咁多日啦，拜拜。Hello，Winter， 生日快樂啊！咁呢嘢生日禮物要暑假先俾到你啦，祝你生日快樂先啦。咁大1歲喺嗰邊，我都會同你一齊㗎。當你唔開心啊、孤獨嘅時候就可以揾我啦，我一定會喺 MSN 度，仲唔係可以喺 Senga 度留言啦。雖然唔可以同你一齊過啦，咁但係都希望你喺嗰邊呢可以好愉快啦。希望咧你呢個暑假咧可以翻到嚟啦，咁咧我就會同你行勻成個香港，陪你咁多日。好啦，拜拜。Happy birthday，Winter！ 大1歲，16歲大個女啦，你已經錯過咗入女童院嘅機會啦。Winter， 生日快樂 ，Happy birthday！ 又16歲又大多咗1年啦，咁。係咯，希望你盡快可以翻嚟香港陪我哋過每一個生日。希望你下次翻嚟呢，我又可以再陪你游水，又可以再同你剪頭髮啦。我等緊你翻嚟陪我剪頭髮㗎。咁祝你新嘅1年可以有釣到個金龜婿，可以好開心喺美國咁生活啦，可以識到好多好多好多嘅朋友，可以食到好多好多好多嘅嘢。祝你生日快樂！拜拜，開始啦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Hello，Winter， 唔知你係邊個呢？俾3個 choice 你揀啦，1雪雪，2歐明，3 Yeda，3 2 1，好啦，我就係 Yeda 啦。
我唔知講咩好。我咧聽日就係你生日啦，咁但係咧我咧就冇嘢送俾你喎，咁我就送呢條片俾你啦。係咯，你中意放喺邊度都好啦。Hi Mano， Hi Vincent， 係咯。仲有咧，我會寄信俾你㗎啦，好啦。頭先嗰係應該咁啦，唔係咯。今日開始未啊？開始咗。Hi。咩話？錄緊啊！我講咩好咧？寫俾你睇。Hello，Happy Birthday， 祝你新一年咧就快高長大。仲有咧就咁靚女啦，就揾條仔啦，就咁啦。得完。好啦，Vincent，Happy Birthday！ 我送份禮物俾你，男廁所。係真。嗱，呢個廁所好乾淨，係唔乾淨咗好多咧。佢三格咧就污糟嘅，間唔中有嚿屎喺度㗎，好大嚿添㗎，第四格。好核突，超核突，第五格都好乾淨。好哋自己拍咗未啊？拍咗啦。好啦，再講啲祝福嘅説話啦。喺嗰邊讀得開心啲，識多啲朋友，努力讀書咯。拜拜。OK， 開始啦。Hello Vincent，Hello Vincent， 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祝你快高長大。我喺度搞眼腳先。我問你，知唔知情場對邊個咧？就係浪子啦。拜拜。Vincent， 祝你生日快樂啦！咁希望你新一年開開心心啦，咁快啲揾個如意郎君啦。同埋祝你快高長大。好啦。生日快樂！祝你新嘅一年開開心心，快啲揾翻個如意郎君啦！同埋最緊要都係生日蛋糕，咁好緊要㗎嘛！同埋希望你喺外國會生活得開開心心啦！ Vincent， 好耐冇見啦，幾好嘛？咦，生日喎！我唔知小雪做咩拎住部機要我同你講嘢咯，跟住我唔知講咩好啦。點解你最近過得幾好嘛？好耐冇見啦，你上次翻嚟都12期啦，我諗你冇肥到喎。祝你快高長大啊！幾時再翻嚟啊？翻嚟再揾我哋去你屋企玩啦。Hello， 我係朱古力，我唔知講咩。近排我娶咗幾個啦，係咯，你都可以嫁多幾個嘅。不過要講聲俾我聽先咯。話晒你都大咗1歲啦，係咪先？有咩事都要同老公商量下先嘅。我唔知講咩好啦。重複。大家開心啲。我嘅意思係講啲祝福嘅説話。哦，祝福啊！咁祝福你揾多幾個靚仔嘅老公啦。係啊。都祝福我揾多幾個靚女嘅老婆啦。好啦，多謝。Hi Vincent， 我係 Sakura， 祝你生日快樂！你應該會越嚟越高㗎啦，就算唔高都唔緊要啦，唔肥咪得咯。跟住你一定唔會肥㗎，你放心啦。跟住就係希望你快啲揾個男朋友啦。總之就你開心就好啦。唔好成日都以為我哋唔記得你啦，我哋點會唔記得你啊？我哋 friend 嚟㗎嘛，我哋全部人都同你一齊好好朋友㗎嘛，所以咧我哋會同你一齊過生日㗎。所以咧，偷咗我搞個男嘅俾你聽啊！尋日我聽咗個粵語動聽嘅歌曲啊！好啦，拜拜。從前有個人姓羅，佢做船長嘅，佢就叫羅船長啦。好，生日快樂！祝你身體安康，快高超級長大。多謝。嚟啦。Vincent， 生日快樂！ Hello Vincent， 生日快樂！記得同
年咧都唔可以喺你身邊同你慶祝生日，咁但係咧今次就透過呢條片將我嘅祝福俾你啦，希望你喺紐約嗰度可以開開心心。喂呀！天啊！各位黑咗。喂呀！快啲啊！唔係正方咩？係咯，唔該。我今晚月餅我會。係啊！我俾個大頭你睇。喂呀！同邊頭講生日快樂啊！嗨，邊集啊？生日快樂，耶！哎呀，生日快樂同佢講。邊頭啊？邊頭？你好快樂咯！哦，你快唔快樂嚟啊？祝你可口，好快樂嚟㗎！我祝你好好，你唔對啊！咁㗎。我祝你有可樂。